係各位朋友，咁就有位觀眾朋友問我咧，AI 會唔會導致通縮啊？咁就其實呢個問題，我諗都唔係一個即係新鮮問題，應該好多人都問過，就係即係個諗法就係 AI 既然可以大幅減低人力成本啊，咁係咪所有嘢都會平晒咧嚇？嗱咁首先要分析呢個問題咧，首先你要知道即係通縮。即係通脹嘅相反啦，咁乜嘢係通脹咧？我點樣量度通脹咧？嚇，首先我哋用個量度點樣量度通脹呢樣嘢去睇一睇先啦。通脹通常我哋用 CPI 通常係用我哋日常生活使錢最多幾樣嘢組成嘅嚇，譬如食物。咁你如果喺香港嚟講，食物咁啊30%到啦，入邊又有真係嘅買嘅食物同埋外出用膳啊。跟住可能交通咧嚇，交通又可能係2-3成噶啦。咁就租金咧，租金嚇，咁可能仲有啲日用品啦咁樣。咁其他地方都係咁上下嘅啫，都係呢幾個 component。因為衣食住行係我哋即係最需要嘅、最貼身嘅，同埋使錢最多嘅。咁大家睇一睇 AI 呢一度可以減省邊一部分嘅成本咧？首先嚇，租金嗱，租金純粹係地方嘅價值啫喎。你有 AI，就算有機械人。咁你可唔可以減低嗰個租金咧？減低租金嘅途徑係乜嘢咧？即係最終會唔會係所有大廈都用機械人做，跟住就起樓嘅成本好低，跟住就租金好低咧？嗱，呢個途徑就可能一個終極最後個情景啦，但係機會就唔大嘅，因為一個樓嘅價值咧就唔係話淨係喺個建築成本，即係建築成本降到零啊。咁你樓唔代表零啊嘛嚇，你仲有需求。供應嗰個影響啊嘛，所以租金一部分，which is 好大部分啦嚇 ，unlikely 就會因為 AI 降落嚟嘅嚇。交通咧，交通會唔會因為 AI 有喺度，機械人喺度，我哋就平咗咧？嗱，咁忘記機械人、車其實一部機器嚟㗎啦，車即係火車、地鐵都係已經一部機械人嚟嘅一部機器嚟㗎啦。咁交通嘅成本主要就係能源啦、石油啦、汽油啦嚇，咁呢啲成本會因為有 AI 嘅機械人又大幅減少咧？會唔會話你做一個好勁嘅機械人，然後採即係好低成本咁挖啲油出嚟咧？咁又係啦，即係就算你有機械人可以好低成本、零成本挖啲油出嚟，啲油嘅價值都係睇市場嘅需求同埋供應啊嘛。所以 AI 喺呢度亦都冇乜可能減低交通成本㗎喎。呢度已經係即係佔咗一半以上㗎啦。咁另外食物我哋睇外出用膳，即係同埋真係嘅食物啦。咁你真係食物，你啲菜，你嗰啲肉啦嚇，菜啊肉，咁可能我有個菜肉埋肉嗰啲，即係真正物質嘅成本。咁但係到你上碟咧，或者去到超市嗰陣時咧，可能都係基於運輸啦嚇，有啲成本，可能即係 AI 嘅會加快即係令個物流嗰度 efficient 啲，咁但係都冇乜可能大幅降低食物原材料嗰個成本啊，去到你喺超市去到你嗰度嚇，減低唔得多嘅。咁外出用膳嗱，咁可能你一個煮菜機、炒菜機代替咗一啲廚師啦。咁但係睇翻我哋啲餐廳而家嘅情況，全世界睇唔到一個好大嘅食物即係餐廳嗰個價格降幅㗎喎嚇。即係你睇翻咧，因為你唔可以所有嘢都揾機械人煮㗎嘛嚇。即係或者炒菜機，因為你唔同嘢嚟㗎嘛，高質量嘅嘢就唔可以揾機器煮㗎嘛。而且你唔好忘記喎，即係食物，你維持一啲機器，維持一啲 AI 或者機械人，你都要成本㗎嘛。究竟你維持一個 AI system， 請啲工程師嚟修理啲 AI system 同埋機器人貴啊，定係可能請個 cashier 喺個便利店嗰度收緊貴咧嚇？咁所以大家唔好假設 AI 或者係機械人一出嚟咧，所有嘢都平晒，咁有通縮啦。其實唔會嘅，即係你如果即係一個情景，終極情景啊，好多外星人咁樣，你有無限嘅機械人 AI 有無限嘅 power， 電力又唔使錢，咁我哋又冇工返，咁點樣攞資源去買啲 AI 嘢咧嚇？咁呢個社會可能係純粹由 AI 由機械人做完嘢，個分配俾我哋㗎咯，即係變咗個分配社會喎。咁有啲可以分配，有啲唔可以分配嘅。你食嘢幾多，咁你可以分配嘅嚇。咁但係你權力咁樣分配咧，邊個排第一咧？邊個最有 power 咧？
呢啲人唔可以分配噶嘛。咁如果你分配到我哋，即係以後如果係一個分配社會，咁你價格就冇意思噶咯，咁就冇通脹通縮呢樣嘢噶咯，係咪？即係所有嘢都係唔係透過市場買賣，機械人做完就直接俾我哋啊。咁當然，咁係咪需要交換咧？即係我可以分多啲、分少啲，可能有個交換市場。咁但係整體嚟講，你就冇咗 market economy 噶咯。咁到時你就冇，即係冇 market economy，即係冇價格啦，冇價格就通脹通縮，亦都冇乜意思啦。咁所以大家即係考慮嘅問題，要考慮深一啲、遠一啲啊！即係唔係話 AI 嚟大家減省成本，因為主要係 AI 主要係服務嗰邊。咁我人嘅需求係要落肚啊嘛，實質係要衣食住行，你將啲嘢食落肚啊嘛。AI 係唔可以突然間無中生有地整啲食物俾你食落肚噶嘛。咁所以就即係最多喺一個服務嗰度減低你有啲成本，但係減低成本唔一定會即時變咗一個減低價格，因為首先要通過市場競爭。如果突然間有間餐廳佢用咗 AI， 用咗機械人，用咗廚師，即係用機械廚房啦，咁佢價格降低，你覺得佢會平俾你咩？佢會將呢啲減省成本變咗自己利潤噶嘛？除非有第二間都有咁嘅技術，咁就跟住競爭啦。但係呢啲競爭唔一定係存在喺市場或者每一個市場上邊噶嘛。咁所以大家即係睇下 AI 會唔會令到即係通縮出現嗱？或者我覺得最多就係減慢個通脹少少啦。但係你話令到通脹都冇啦，去到通縮呢個機會係真係絕對唔大嘅。